次嘅發佈會咧，我哋係得到建清華入校公司幫晒嘅。我哋而家交俾阿蕉佢發表啦。我承認我以前係好天真同埋好傻，不過而家已經長大啦。因為我係二十歲。仲有希望大家喺今次嘅勁歌金曲投2號一票，多謝。仲有我哋最後有一首新歌要發表一下。Music